啦，大家跟住咧，千祈唔好錯過下一個環節啦。嗱，喺數碼時代咧，我哋消費者咧通常都期望嘅急速演變之下咧，品牌點樣拿捏科技、個人化同埋真摯嘅人性之間嘅連結同埋平衡咧嚇。Next, we have our retail and F&B Futurescape panel discussing how brands navigate the intersection of technology, personalization, and authentic human connection. Please join me in welcoming our moderator, Ms. Janet Lee, Head of Top Accounts and Agencies at Google Hong Kong. 好，麻煩 Janet. And our panelists, Mr. Simon Jun, Managing Director at Nestle Hong Kong. Welcome, Simon. Ms. Agnes Long, Executive Director and Group Chief Marketing and Digital Officer at Unique China Group. And Ms. Vivian Ying, Head of Products and Value-Added Services at Visa Hong Kong and Macau. Welcome, Vivian. 嗱，今次請各位請坐。我哋嘅主持啦嚇，嚟自 Google 嘅 Janet 咧，佢係本地頂尖品牌以及媒體代理緊密聯繫啦，一齊推動呢個策略合作嘅深明數位轉型，長期協助香港企業掌握行銷嘅新趨勢，並且咧實現可持續嘅增長嘅。我哋交俾 Janet 啦，麻煩晒。好，唔該晒，大家聽我講得清唔清楚？係 OK， 好開心嚟到我哋今日嘅晏晝第3個 panel 嘅時間。我哋呢個 session Retail and F&B Futurescape。大家會見到咧，我哋今日呢個 panel 咧，我哋有3位我哋嘅行業嘅專家，我哋嘅代表喺度啦。咁3位公司我哋分別有嚟自雀巢嘅 Simon 啦，有嚟自建華集團嘅 Agnes 啦，同埋我哋有嚟自 Visa 嘅 Vivian 嘅。咁驟眼睇咧，3間公司好似唔係好直接有聯繫或者直接 connection 嘅3間公司，但係點解我哋今日呢個 panel 會請咗佢哋咧？就因為3間公司其實佢哋都代表咗我哋喺 retail 喺零售行業當中好緊要嘅3個 pillar 嘅。咁特別喺雀巢方面，雀巢係我哋嘅 brand owner 啦。咁喺雀巢旗下其實喺香港已經有超過唔同30個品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大家日常生活已經我相信在座每一位其實日常生活都會用到、會接觸到嘅，無論係由雪糕以至咖啡去到唔同嘅營養補充品。咁建華集團佢亦都代表咗我哋日常生活去幫我哋去 manage 咗好多香港嘅新鮮食品，無論係食品供應啦、供應鏈啦，同埋好多時候好多嘅街市啦，或者好多時候我哋平時大家未必會察覺到嘅我哋食緊嘅好多豬肉，我哋食緊嘅好多唔同嘅新鮮食品，其實背後都係建華集團佢哋旗下嘅唔同嘅 services 嚟嘅。咁去到 Visa 亦都係好緊要啦。我都肯定在座我哋每人，我哋嘅身上面或者我哋手袋入邊，其實都一定會有嘅一啲 services。所以對於大家嚟講，都係日常生活每一個人都會接觸到嘅部分。咁今日我哋呢個 session 咧，最主要我哋希望透過3位嘅角度去睇 retail 同埋 F&B 嘅 future。我哋今日去到 IAB C25係我哋第3年去做今年嘅主題啦 AI in Action。今朝大家亦都聽咗好多係關於 Agentic AI 嘅發展，講緊開始諗緊in the future 其實係咪好多時候係 agent 同 agent 之間嘅溝通咧？咁當我哋諗緊好多一啲 future view 嘅時候，佢哋未必咁快會嚟到嘅。其實可能講緊喺幾個月至1年半咗，我哋已經會發生嚟到我哋身邊㗎啦。咁喺呢一刻拉翻近少少，如果我哋去睇翻而家大家已經係 AI in action， 而係過去呢幾年喺各位呢3間公司入邊，其實我哋亦都見到有好多 AI 嘅應用，無論係對住 consumer 嘅層面啦，同埋公司 operation 層面上面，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嘅應用嘅。咁所以今日喺嚟緊呢30幾40分鐘嘅時間咧，希望透過大家我哋去睇到retail 嘅一啲生態。咁我哋會分3個部分去講嘅。第一個部分我哋 start with consumer。我哋在座咁多位其實都係 consumer， 咁同埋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 consumer brands 啊，大家都。咁我哋會先從 consumer 嘅角度出發，跟住再睇多少少 on operation， 以至去到大家對於未來嘅願景嘅一啲睇法嘅。咁講起 consumer， 我就先開始由 Simon 開始先啦。consumer 對於咁多雀巢唔同嘅品牌嚟講，其實 consumer insights 好緊要嘅。亦都知道作為 FMCG brands， 一定要好理解 consumer insights， 去
以至去到產品嘅研發 （product innovation），究竟係出乜嘢嘅新口味或者係乜嘢嘅新產品，其實都好緊要。咁喺 Simon 嘅角度，如果你睇翻過去呢幾年啦，我諗特別即係可能同以往，如果我哋諗翻5年、10年前或者再多少少嘅歷史以前嘅 consumer insights， 我哋可能有好多唔同方式去做，有 focus group， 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可以去攞到呢啲 insights 嘅。喺過去呢幾年，你會見到開始有啲乜嘢轉變，而佢點樣影響緊你哋嘅 product development innovation 嘅進程咧？好多謝Janet，好多謝你有呢個機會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喺 FMCG 啦，即係食品行業啊、快消品行業咧，過去之前點樣去做一個 consumer insight 嘅 collection 啦，同埋有邊啲嘅 social listening 現在我哋做緊啦。咁傳統嘅做法，大家都知道，如果要攞到 consumer insight，不外乎好多嘅 consumer study 啦，你有 focus group 啦，有啲 quantitative 嘅 survey 喺公司層面會做嘅。通常深刻你都係個業界進行一個 consumer 嘅 preference 開始轉變啦，或者好多 talking media 講緊一個新嘅趨勢、新嘅 preference 嘅情況下咧，喺個 brand level 層面先至去主動去 take 呢啲咁嘅 research，去維持自己嘅 growth pillar， 或者係 build up 自己嘅 second growth pillar 嘅。咁而今天呢個世代咧，當然呢一啲嘅 consumer focus 嘅 qualitative research 仍然都會存在，但係我哋更加多嘅一啲應用係透過 digital 嘅場景去攞到 mass 嘅 data， 即係 big data 嘅一啲 insight 可以 generate 出嚟。咁有一啲 application 啦，過去嗰幾年入邊咧就我加入咗雀巢一段時間，咁我哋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我 develop 咗一個好signature 嘅 product， 就係一個 Korean range 嘅 aluminium coffee，ready to drink 嘅 coffee。咁其實雀巢做呢個咖啡已經係世界聞名㗎啦。咁長嘅一段歷史入邊咧，消費者somehow都覺得品牌會老化嘅。你嘅 product offering 係咪 up to 今天 Gen Z、Gen Y 嘅一個 demand 咧？可能係，但係都有好大 question mark，which somehow reflect on your sales volume， 你嘅 market share 上面嘅開始有進入 plateau 啦，開始唔多推得喐啦。咁其實有個 need， 有 urgency 去 growth， 去研究下新嘅消費者 prefer 啲乜嘢嘅口味啦，乜嘢嘅 packaging 啦。咁其實傳統方式做過嘅，咁其實我哋更加多應用就係好多網絡爬蟲啦 ，social listening 嘅方式去攞到最 upbeat 嘅，或者相對於中立一啲，因為你做 focus group 咧，一定有好多 expected 嘅答案會出現嘅，或者 confine 咗嘅 option， 佢 consumer 會揀嘅。咁你真正要 go to 一個好冇 bias 不偏頗嘅意見，行為最誠實嘅，語言表達最誠實嘅。咁啊，網絡爬蟲上面咧，亦都可以幫我哋揾到好多唔同嘅 insight。但係我覺得不能脫離就係實際環境嘅。咁頭先所講嗰款 product 啦，第一個字叫 Korean style。咁韓風吹咗好幾年啦，我哋同事亦都有呢個 intention 去 develop similar types， 但係如何 confirm 佢咧？咁有一次就即係大家都知道 Korean culture 除咗 K-pop、K-drama， 咁 Korean 嘅 coffee 原來喺亞洲係領先嘅 consumption 嚟嘅喎，即係佢嘅人均消費 coffee per cups 係全亞洲最高嘅。咁當呢啲 insight 唔單止喺內部嗰度揾，而 external 亦都可以幫到手。external 嘅 data 亦都俾到好多 insight，我哋去deep dive 去 confirm 我哋 understanding。咁我覺得不能小覷就係自己同 consumer 嘅對話嘅，呢樣嘢仍然都會存在。就算喺 AI 嘅年代咧，呢樣嘢不會消失嘅。咁有一次就係我自己個人經驗就係搭的士啦，咁見到的士嘅司機哥哥都擺住罐咖啡喺度嘅，不過不幸地就唔係我哋嘅品牌，係一個鋁罐裝嘅日本嘅品牌。咁我就打開咗話題啦。點解你唔試下雀巢？我以前都係雀巢嘅 fans 嚟嘅喎。咁又講多兩句，原來知道咧喺其實佢個 functional 夜間的士係要嚟提神嘅。不過當個消費者年紀開始大，佢就唔需要 milk coffee too sweetened 啦，佢需要 black coffee， 佢需要一個 resealable packaging，rather than 一個 one-off 嘅一個aluminium bottle。所以咧喺呢啲 insight 之下，我哋更加攞住呢一啲嘅諗法，同我哋嘅 marketing team 啦，再繼續做翻一個 in-depth 嘅 broad 一啲嘅 survey， 咁得出一個好好嘅result， 一個 insight 去 develop 一啲 new product， 咁亦都成功地將個 market share 推咗1000個 BPAX 嘅。多謝 Simon 嘅分享。其實頭先你嗰個 example 咧，亦都 touch on 到你有用 external 嘅 data。
亦做好多嘅 social listening。咁當中其實有好多可能係大數據可以話到俾你知嘅一啲 trends。同時間你哋同事或者你哋自己嘅一啲 instinct，你哋同 consumer 嘅溝通其實都好緊要。我諗呢個亦都係翻去好多時我哋講緊 AI 嘅 solution 或者 AI 嘅 big data 應用嘅時候，唔係淨係盲目去睇 data。同時間 data 佢可以俾到一個 extra 嘅 validation 你，令到個 validation 個 process 可以 speed up。但係始終人嘅 intervene 同埋人嗰個 instinct 喺當中亦都係好緊要咯，係啊。係咁想了解多少少，如果係喺 Vivian 層面，因為特別喺 Visa 嘅角度，其實你哋會有好多 payment 嘅 behaviour， 其實你哋會 observe 到嘅。咁你喺過往最近呢幾年啦，你會見到 consumer 嘅 payment behaviour 上面有啲咩嘅形式嘅轉變，而特別喺 Visa 嘅角度，你哋亦都點樣去運用你哋嘅 expertise， 你哋去可以做到一個更加 seamless、更加 personalised 嘅 experience 俾到 consumer。好啊，唔該晒 Janet， 係好多謝今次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係 Visa 喺 AI 啊，同埋喺我哋 consumer 嗰個層面去做。我相信咧on the floor 應該大家點都有超過一張嘅 Visa 卡㗎啦，咁所以咧其實 consumer 對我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s 嚟嘅。我哋都會睇住 consumer 嗰個需求嚟到去做嘅。咁我哋咧其實喺個最近啦，我哋都做咗啲 survey 啦，咁當然係用 AI 啦，做咗啲 survey 一睇。訪問一啲新世代，問下佢哋咧，佢哋個 spending preference 係點？咁我哋發現咧，其實超過90%咧嘅客都新世代咧都覺得咧 travel 咧對佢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支出。佢哋好多人都會係 spend with card 或者係去用咗個 spending 去 travel。咁另外咧就係超過60%嘅啲新世代咧，淨覺得咧其實咧我寧願去旅行多過咧做一個 long term 嘅一個 wealth management 嘅 plan。咁所以我亦都睇到其實所以咧 among the consumer 其實即係隨住 COVID 過咗去啦，咁而家睇到就係 travel 好緊要。咁我哋點樣去將呢一個咁樣嘅 needs from 一啲 AI 嘅 research 翻咗出嚟之後，我哋點樣去令佢咧係發生出嚟咧？咁 that's why 我哋就會用3個 rights 嚟到去做嘅。咁包括咧就係 right moment 啦、right message 啦，同埋 right channel。moment 點樣就定為一個 right moment 咧？就係我哋係會咧去。當個客佢去諗，佢去想去旅行嘅時候，我哋已經係 tackle 佢啦。咁點樣去做咧？就係透過 AI 啦。我哋有啲嘅prediction model 啦，甚至乎我哋有啲 personalized based on 啲 persona 咧，佢已經 detect 到有啲客咧，其實 coming 有一啲嘅 travel 啦。例如佢可能每一年咧有啲定期嘅 travel plan 啊。咁我哋已經喺啲 moment 嘅時候已經話俾佢聽，嘿，係咪諗住 travel 啊 ？Visa 有 offer 喎。第二個咧就係 right message 啦。我哋就會去咧睇到啲客佢中意啲乜嘢嘅時候，咁我哋就會係 end to end，包括我哋有 airlines promotion 啦，咁我哋都會有咧同6間嘅 airlines partner 去合作，提供一個機票優惠。And then 佢揸住張卡去到海外嘅時候，除咗北上消費坐高鐵之外咧，去到其他譬如北京啊、上海啊，甚至乎係廣州啊，去到東南亞、泰國啊、日本啊等等咧，佢都可以用到張卡去坐地鐵啦。係啦，咁我哋就係即係由香港 before 當佢 plan 嘅時候，去到真係佢嘅旅程入邊咧，都可以用到我哋張卡。咁第三就係 channel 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呢一啲嘅 message 可以 pass 到俾我哋嘅客咧？咁我哋就係透過當然啦，有即係 AI 幫手，我哋都會有一啲嘅 visual 去合作啦 ，animations 啦。咁再加埋咧，我哋有一啲嘅 bank partner 啦，包括 HSBC 嘅佢哋有一張 travel card 就係 Every Miles 啦，仲有就係 BOC 嘅 Cheers 啦，同埋恒生嘅 Travel Plus 卡。我哋呢一啲3張卡咧都係好重點去講翻 travel 呢啲 proposition 嘅，咁我哋就會透過呢啲 partners 啦、呢啲 channel 咧去將我哋嘅 offer communicate 俾佢。咁所以其實3個 rights 呢3個 elements 入邊咧，我哋都好着重就係 AI 每一個即係path 咧，每一個 elements 咧都要 embed 咗落去。咁 so that 咧就係我哋真係可以 tailor make 到一啲 consumer 中意嘅嘢咯。多謝 Vivian 嘅分享咯。咁頭先你亦都講到唔單止係了解咗 consumer insights，travel 對於好緊要。同時間喺你哋 insights 入邊亦都睇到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其實佢哋都需要去用到 payment 嘅，以至去到 Visa 你哋嘅 service，亦都唔單止係以前傳統我哋嘅 credit card，變成而家喺好多唔同嘅 platform 同埋唔同嘅 interface， 其實大家都可以用到。咁呢一啲其實好多即係背後，如果我都會想像你哋去諗，你哋做 product development 或者去究竟你投放你嘅資源喺邊啲嘅場景，你哋會 prioritize 多啲。你哋係點樣去即係用 AI 或者用呢啲 data 去幫你哋 make 呢啲 decision？
其實咧，我諗AI 嘅層面咧，我哋都會用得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如果大家認識嘅就好似係 consumer，除咗 survey 頭先提過 survey 之外啦，我哋甚至乎有一啲咧係去到 payment 嘅 fraud detection 啊等等。咁我哋都會因應住咧，我哋無論係唔同嘅層面啦，即係包括個人嘅客戶啦，我哋一啲合作嘅發卡行啦，甚至乎一啲上市嘅企業啊，甚至乎政府有啲 tourism board 咧都有同我哋合作咧，係當中咧係透過佢哋嘅 needs， 跟住就將AI embed 落去。同時間我哋都會將我哋嘅 payment 咧去嗰個互動性同埋流通性咧係做得更多，所以我哋都有唔同嘅payment means， 即係除咗拍卡啊、碌卡以外咧，都有其他 payment means。但係 after all 就係我哋都會真係因應住個客戶嘅需要，同埋咧就係我哋睇到點樣去優化，透過 AI 去優化我哋成個 operation 同埋個 consumer needs 嘅。多謝 Vivian 嘅分享。好，咁我哋睇完直接，如果係 consumer insights 方面啊，對每日會接觸到 consumer 最貼身嘅，咁當然有好多唔同公司嘅前線員工，特別係如果講緊 retail platform 或者 retail channel， 前線員工佢哋其實代表咗一間公司嘅。咁我亦都知道建華集團喺最近其實亦都有一個新嘅 innovation， 係特別係令到你哋對於前線員工同客戶嘅 interaction 可以做到更加多嘅了解。咁都 Anderson 會分享多少少。好啊，係啊，多謝 Janet。咁都好開心今日有呢個機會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哋建華集團有呢個 initiative 啦。因為其實我哋就即係成件事就比較我諗另類或者破格少少啦，係啦。因為喺我哋去諗點樣去接觸我哋嘅 customer， 令到佢個購物體驗係可以 elevate 嘅時候咧，我哋就褪翻後一格去諗嘅。即係個源頭嗰度諗，其實我哋嘅顧客咧，佢主要係去到我哋，譬如話街市又好啦、肉檔又好啦，或者其他嘅我哋一啲新鮮食物嘅一啲 retail brand 嘅鋪頭都好啦。其實係主要係靠嗰個鋪頭嘅一啲環境啦，同埋我哋嘅前線員工同佢個 interaction 係構成佢最緊要嗰個購物體驗嘅，即係 apart from 個 product。咁所以我哋就由呢一 part 咧，即係我哋稱之為internal customers， 就係我哋嘅前線員工。咁我哋就喺度諗，其實 AI 有冇一啲方法可以幫我哋去提升成件事嗰個即係工作嘅效能咧？因為其實喺我哋啲傳統嘅零售行業裏邊咧，其實好多嘢我哋都要用人手去做嘅，或者要用人手去 check， 或者我哋有好多咩區經啊，即係 area manager 啊。咁因為我哋本身建華集團都有其實超過1000個銷售點嘅喺香港，係啦。咁譬如頭先阿 Janet 都有提啦，其實大家每日食緊嘅新鮮豬肉咧，咁其實可能大家唔知啦，係啦。咁基本上咧，起碼有30%咧，其實每一日嘅供應咧都係嚟自我哋建華集團嘅，係啦。咁就另外我哋自己亦都同領展啊，或者係房協啊、房署啊，我哋都有30幾個街市嘅。咁所以我哋每一日其實就都係好貼近個民生，去 serve 個民生。咁我哋就希望喺呢一方面諗一啲更加好嘅方法，去幫我哋去提升成個購物體驗。但係就首先搞咗我哋即係 internal 嘅一啲處理嘅問題先。咁所以我哋其實就用咗9個月時間啦。咁我哋同國內一間係一啲 AI 嘅 expert 嘅公司就去研發一個即係度身訂做咗一套嘢俾我哋啦嚇。咁嗰套嘢咧就叫做 AI Retail Management Systems。咁嗰個縮寫咧就係叫 ARMS 嘅。咁點解我哋都要咁樣去擺呢個名咧？咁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啲同事咧覺得呢件事唔係去 replace 人手，反而咧就係你嘅超級好幫手，係啦。即係我哋點樣可以用到科技，用到 AI 去幫到我哋每一日 day to day 嘅工作。咁同埋點樣可以做到有譬如話我哋無論係銷售數據啦、人流嘅數據啦、CRM 嘅數據啦，甚至乎我哋 HR 或者 operation 一啲 SOP， 其實我哋係全部打通晒嘅喺呢一舊嘅 system 裏邊都，所以做咗好耐。咁同埋入邊我哋都係用翻 large language model， 就不斷等佢去學習啊、去 learn 啊、去優化，令到佢可以match 到我哋嘅要求咯。咁所以成件事做咗出嚟之後咧，我哋最初就喺一間肉檔嗰度去做測試先嘅。咁做完測試之後咧，啲同事就覺得咦 OK 喎，即係幫到手喎。以前有好多嘢我要去人肉去 check 啊，我啲嘢夠唔夠貨，個 planogram 有冇錯啊，或者嗰個員工究竟有冇返工咧，係啦，即係等等嘅問題咧，其實就已經而家係好方便，就用個 app 係可以幫到我哋咯嚇。咁不過我諗可能再具體啲咧，就即係冇咁空泛咧，
就不如就用 AI 嘅方法，又去解釋翻 AI 嘅嘢啦，係啦。咁不如我哋去一去片啦，有一條片我個disclaimer 係用 AI 做嘅，係啦。咁大家睇一睇就會更加明白佢點樣幫到我哋手。大家好，我係 Agnes。以下係一輯突發新聞報導。建華集團啱啱推出 AI Retail Management System， 簡稱 ARMS， 一個嶄新嘅 AI 零售管理系統，改變緊香港傳統街市嘅營運模式。我哋而家即刻嚟到街市嘅現場為大家報導。而家喺我身邊嘅係香港街市專家街市仔。街市仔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 ARMS 對於零售管理有咩幫助啊？好啊 Agnes， 不如等我帶你去親身體驗下啦。ARMS 有5大功能。首先，用呢個手機 App， 我就可以即時監察員工表現，無論豬肉切割師有冇好着好制服、戴手套，甚至會唔會掛住玩電話唔做嘢，都一目了然。咁就可以無時無刻幫我哋保持良好嘅企業形象同服務質素啦。仲有啊，你知啦，街市範圍好大㗎嘛，人又多，貨物又多，有時商戶仲會將啲貨物放出走廊添啊。ARMS喺呢方面就好幫到手，系統可以即時偵測到通道有冇被雜物阻塞、漏水或者火災，甚至連老人家唔小心跌倒都會即時通知我哋，確保街市整體安全。有問題都唔使等營運同事巡查嘅時候先發現到啦。太神奇啦！咁 ARMS 咪幫大家創造咗一個更安全、更加智能嘅街市？ Agnes， 你講得一啲都冇錯啊！而且呢個只係基本咋，等我話你聽，我哋點樣可以用數據推動生意發展啊 ？ARMS 幫我哋追蹤人流同實時監察唔同區域，無論係我區域經理定係營運同事，我哋都多咗時間專注喺推廣銷售，而後勤同事亦都會同我哋即時分享數據，一齊推動業務增長。就好似我哋嘅豬肉檔咁，ARMS識得辨認唔同嘅豬肉部位，例如邊啲先係豬腩肉、豬展、瘦肉咁，仲實時監察銷售情況。結合人流同銷售數據，我哋就可以預測到庫存嘅需要同確保食物質素。每日收工之前，ARMS仲會提醒我哋清走舊有嘅豬肉，確保冇隔夜肉添啊！有咗 ARMS 整合銷售、CRM、人流、庫存同員工數據，我哋嘅客戶服務、環境管理、前線營運、庫存控制同埋流程效率都提升咗。佢仲不斷幫你改善現有工作流程，同為未來新開嘅街市制定策略添。哇！真係好犀利啊！從員工監察到蟲害防治 ，ARMS 真正革新咗傳統零售業。啱啊 Agnes， 我哋唔單止希望可以優化技術，仲希望引領智慧零售嘅未來啊！呢個係 Agnes Long 嘅報導，而家交翻俾直播室。各位，突發新聞報導完畢，多謝收睇。多謝 AI，我聽聞呢一段片其實你只係錄咗一段短嘅 clip 嘅聲音，都係嗰啲數字人嗰啲嘢啦，係啊。係啦，係啊，其實真係出嚟嘅效果係非常好。我以為你係幫手，所以 AI 真係好幫手。真係 AI 係大家好幫手。係啊，頭先呢一個都會見到即係你會諗豬肉切割員同 AI 個關係係啲乜嘢咧？原來喺一個即係你會覺得好 impossible， 覺得冇可能會有 connection 嘅地方，其實原來 AI 都已經有好多地方係喺無論個 operation process 上面，無論係頭先講緊，即係對於員工佢哋同佢哋嘅客戶佢哋嘅 consumer 嘅 interaction 上，其實已經有好多地方係可以幫到手嘅。咁我想再了解多少少咧，Agnes， 當你去 deploy 呢一套 system 落去你哋前線員工上面嘅時候，其實咁當然即係每次去到一個新嘅 system 要 deploy。其實都 involve 好多 change management 嘅，即係對於唔同嘅公司都係㗎啦。每次有一個新嘅系統，大家都會有好多諗法啦，好多懷疑啦，會覺得呢個系統其實係想做啲乜嘢㗎？咁當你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你哋點樣去同你哋唔同嘅員工去溝通，而令到佢哋會覺得呢一個系統係真係可以幫到佢嘅幫手，而唔係變成好似即係一個監察佢哋嘅工具咧？呢個問題好好，亦都係我哋即係曾經經歷過嘅一啲位啦嚇。咁其實就即係調翻轉諗，如果你係個員工，即係知道公司有咁樣嘅一套 system， 其實佢哋可能都會有啲即係唔係咁即係 trusting 啦，或者覺得有啲 skeptical， 即係覺得點解公司要做樣咁嘅嘢啊？咁同埋就係好似即係更加冇呢個私隱啊，或者好多嘢俾你哋知道咗喎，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將成件事要係
即係去演繹翻係其實係 for 佢哋嘅 benefit 係啲咩嘢。咁我哋都做咗好幾次一啲即係溝通共識大會啦，係啦。咁同埋就即係俾佢哋要去多啲嘅抒發佢哋嘅反映嘅意見啦，或者可能調翻轉，我哋會鼓勵問佢哋啊，其實有啲乜嘢嘢嘅功能你哋想加嘅？其實我哋都可以 tailor-made 去揾呢個 system 去幫大家手，咁係去慳翻大家嗰啲工作時間，就唔好做咁多一啲不必要或者唔增值嘅嘢。咁其實我哋成件事都係想簡化個流程，咁同埋就係因為我哋都即係個公司都 set up 咗25年，咁其實好多嘅系統咧搭埋，其實有啲系統可能已經係唔 valid， 我哋係要去淘汰㗎啦。咁正好就有呢一次嘅機會咧，咁我哋做一個即係好好嘅整合，就成個 housekeeping 去做翻晒。咁所以變咗我哋覺得喺系統唔會話有咁混亂。以前就可能有好多系統其實佢哋互相係傾唔到偈嘅。咁我哋而家點樣去打通晒成件事？咁同埋就係幫翻佢哋去提升翻咧佢哋嗰個工作效率。咁令到佢哋可以真係 focus 啲時間咧係去做銷售咯。咁因為譬如我哋如果以香港街市為例，咁可能個街市個面積比較大嘅。咁譬如以前我哋啲營運嘅同事就好麻煩嘅，佢哋要不斷喺度巡更，就係去睇下有冇啲商戶啊唔聽話啊，跟住就霸地盤啊，就擺好多啲圍擺出嚟啊。咁我哋又要即刻要勸喻佢，喂，你又要擺翻入去咯喎，即係嗰啲啦。咁而家我哋係唔需要去巡查嘅，基本上成個系統已經幫晒我哋，係會 spot 晒有任何嘅問題，即係我哋有啲 use case 會幫晒佢哋噶啦。咁譬如有一啲你見到係有圍擺啦。好似啲突出嚟嘅圍擺啊，咁可能佢已經即刻會 prompt 嗰個場嗰個operation 嘅 manager，咁甚至個區經其實都會知㗎啦。咁變咗就唔使話不停咁喺度周圍行啦，係啦，我哋已經完全係睇到晒。咁另外就係話，譬如啲同事，我哋啲豬肉切割師，佢有冇戴好手套先去即係買賣啊？即係佢有冇出勤啦嚇，同埋最緊要係啦。咁諸如此類嘅嘢，我哋都會睇到晒咯。咁另外有啲人流啦，即係喺唔同嘅 zoning 喺咩時段係最好。咁可能呢啲幫到我哋去做 business 啦，或者一啲 marketing 嘅 activities。譬如因為我哋街市入邊係有一個即係我成日笑我老闆係其實佢係呢個live streaming 嘅呢個始祖嚟嘅。係啦，即係好多年前其實建華集團咧已經係有DJ 喺度開賣。就係有啲 live 嘅 DJ 喺度定期，可能突然間就開龍躉啊，突然間又開豬表演啊，突然間又唔知有啲咩特價貨嗰啲咁樣係啦。咁譬如呢啲我哋都可以有更好嘅規劃咯。咁另外就 planogram 啦，即係譬如話究竟啲 inventory 夠唔夠啊？因為其實嗰一日如果你生意唔得，可能有時候係因為你入唔夠貨嘅。係啦，係因為你賣完，咁跟住你又唔早啲，又冇一個好嘅規劃去做個 replenishment 咯。咁另外譬如嗰個咧好細格嗰個係咩嚟嘅咧？就即係你知啦，街市咁多新鮮肉食咁美味嘅嘢，咁會有米奇噶嘛，係啦。咁我哋就要即係譬如夜晚我哋都會有啲偵測，就睇到喂佢會去邊啲 zoning 嗰度係活躍咧，咁我哋就要去即係殲滅佢啦 ，make sure 我哋嘅街市係衛生潔淨係啦，食物係安全咁樣等等咯。咁所以呢啲 use case 佢哋嚟講係即係好方便，咁我哋都鼓勵佢哋，喂，仲有啲乜嘢嘅場景你哋係需要知嘅，我哋可以 automate 咗呢件事，去幫佢哋去做呢 use case 去話俾你聽。咁其實佢哋係幾welcome 嘅，係啦。見到呢一個真係即係幫輕咗大家做嘢嘅時候，減低咗好多時間啦，同埋其實佢哋變咗唔需要咁麻煩，可能要下下都真係要自己落去巡嘅時候先會睇到。咁即係 fundamentally 都係你點樣去溝通呢一個 solution 嘅 benefit to 翻佢哋，等佢哋真係見到嗰個好處，而唔好覺得即係呢個 solution 可能背後有好多唔同嘅其他諗法咯。係啊，咁呢個其實我哋見到真係喺即係一個好好嘅 AI 系統貨公司嘅一個 operation， 亦都可以幫到前線員工嘅一啲 servicing。咁如果我哋再想睇多少少，如果我將個即係問一問Vivian 啦，喺 payment 嘅角度，特別係因為我哋其實在咗3位，其實喺Omni Channel 上面都會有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喺入邊 play 到嘅。你會見到Visa 而家嘅唔同 solution 點樣可以去配合唔同嘅品牌啦，或者你哋唔同嘅零售商啦，可以更加令到你哋個 operation 同埋令到唔同零售商佢哋個 operation 係更加 seamless 嘅。其實 Visa 咧，我哋做過呢個支付事業咧，已經超過60幾年嘅啦。咁大家認識嘅就會係碌卡係嘛？
又或者係拍卡，而家已經大普遍都係已經拍卡或者用 Apple Pay 啊咁樣。咁但係我哋都睇到其實唔同嘅客戶咧都有唔同嘅需要。咁我或者首先講下咧，其實就係 consumer， 其實佢哋有啲 trends 咧越嚟越多係網購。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喺網購嘅時候更加 seamless 咧？我相信即係自從COVID 之後，大家咧，我諗大部分人啦都已經有個習慣去網購。咁就我哋有一個 click to pay 啦。咁 click to pay 咧就會係一個好安全嘅情況之下，只要 register 一次，跟住你就喺翻 click to pay 所有即係 Visa 一個推動啦。所有click to pay 嘅 merchant 入邊咧，你揀翻 click to pay 咧，其實你就可以咧唔需要再入任何嘅嘢。我諗大家都經歷咗個 pain point，曾經網上買嘢，首先第一樣嘢諗住買嘅時候等等，反去攞翻銀包，攞翻張卡出嚟，入翻個16位數字，入完之後咧，仲要嗰啲卡咧係凸起㗎嘛，你要反下去先睇清楚啲字嘅。咁我哋有呢個 click to pay 咧，其實基本上已經係用嘅 token 去代替咗呢個16位數字。你只要咧登記一次，咁打後所有 applicable 嘅 merchant 都可以用到啦。咁呢個我哋就係針對翻客戶嗰個流通性上嘅網購 seamless 嘅 journey 咧係更加好啦。咁第二個 solution 咧就會係 QR scan to pay。你覺得吓？點解 Visa 都會有 scan to pay 呢樣嘢？咁正正就係因為咧，我哋都睇到唔同嘅客戶需要。我頭先提過，除咗 consumer， 我哋都有好多咧一啲商戶嘅客戶嘅，一啲甚或乎中小企啦，或者甚或乎微企啦。而我哋都會推動就係、當香港人，我哋香港普遍都好多地方都收到卡啦。但係當你去到有一啲地方，譬如話越南啊，食碗飯嘅時候，sorry 唔收卡。咁我哋睇到呢個需要嘅時候咧，所以我哋都鋪排咗有個 scan to pay， 有 QR 嘅 scan to pay。咁係一啲東南亞國家咧，已經係 enable 咗咧，可以透過我哋同啲銀行合作啦、啲 wallet 合作啦，佢就 scan 個 QR 咧，都已經可以俾到錢 with Visa 卡做 source of fund， 即係話你 scan 到即係 scan 到個 code， 跟住咧俾錢之餘咧，仲可以賺咩啊？積分咯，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就係商戶又有個 benefit， 同時間咧 consumer 又有個 benefit。咁呢個就係即係支付層面咧，我哋要做到係多元化同埋嗰個互通性好強呢一個角色啦。多謝你嘅分享，同埋亦都想像唔到就係原來去到一啲可能好細嘅或者即係微企。好似你特別係去到外地嘅時候，其實都可以用到，咁變咗對於個 consumer 嚟講，亦都更加方便。咁同時間，你哋去了解 consumer 佢哋嗰個consumption 或者 shopping behaviour， 其實都會更加係啦，冇錯。咁我跟住想轉一轉個鏡頭，都問一問 Simon 嘅。因為都知道一個品牌，as 一個 brand owner，你哋會負責產品，咁而去到直接同 consumer 接觸，好多時候你可能都係經 retailer 或者經一啲其他嘅 third party 嘅 channel， 咁變咗講一個 last mile with consumer， 你未必係直接同佢接觸到嘅時候，好多時候可能會遇到一個 challenge， 就係我點樣可以攞到呢一啲嘅 insights， 我點樣可以知道佢哋嘅consumption 咧？咁你哋而家點樣去解決呢一個難題？我諗 from merchant point of view 咧，啱啱嗰個論點咧就係大家認為嘅正常路徑嘅，其實個 last mile 咧。喺個 brand 嗰度嘅，我係 last mile 接觸住佢嘅。OK，咁其實 omni-channel 對我嚟講，其實以前嘅渠道演變個 universe 嘅轉變，我哋好 rely on retail physical retailing 嘅 point of sales。今天我哋有好多 online 或者 hybrid model 出現緊嘅，但係萬變不離其中，最尾個 product 係 owned by Nestle。OK，somehow 如果上面佢有足夠嘅 identity， 佢可以令到 consumer engage 入去。咁其實 omni-channel 只係 the way of 貨品嘅流通。OK， 有個 merchant 嘅流通。但係當你同品牌真正有 interaction 咧，其實係個 product 上面嘅。當然啦，你 consume 一件 product， 我哋更加希望喺品牌方咧，希望同佢更加多嘅有互動啦。所有嘅 marketer， 所有 marketer 都會想一樣嘢，就係做一個 closed loop marketing。將我哋嘅消費者由個 traffic 嘅引流開始做 conversion， 跟住流傳喺呢個 system 入邊。咁而喺我哋公司尤其多品牌啦，咁啊 global 有2000嘅品牌，咁喺香港都有30個品牌，喺唔同接觸緊唔同消費者喺唔同嘅 occasion 出現。咁簡單咁講咖啡，我哋有啲Starbucks 嘅咖啡嘅 capsule， 亦都有 soluble coffee， 亦都有 ready to drink 嘅 coffee， 佢都係 coffee 喎。但係其實喺個 pet role 上面，佢個喺消費者唔同參與嘅場景，你早餐會用呢一款嘅咖啡，平時咧食完晏之後，你會用另一款嘅咖啡。咁其實喺 occasion 上面嘅營造咧，就係喺 omni-channel 我哋更加要發揮嘅地方嚟嘅。所以對於零售商，我哋好積極同佢一齊合作啦。喺個 sales 嗰部分、purchase 嗰部分，即係我哋會好 classify 消費者
買嗰個即係採購嘅人士啦，俾錢嘅人啦，同埋真正消費嘅人。咁究竟佢嘅場景佢需求係乜嘢？咁我哋之前亦都有啲 case 啦，同 payment 嘅 platform 一齊合作咧，就係喺 food service 嘅occasion 出現我哋嘅產品。OK， 當係呢間餐廳食完之後，你有杯咖啡，跟住咧當佢 scan 完之後 ，scan 完個packaging 嘅 code 啦，或者 promotion material 嘅 code 之後咧，我哋 offer 一啲 payment coupon 俾佢 ，direct 佢去 repeat purchase 喺 7-Eleven 出現嘅。咁其實 online offline 互相嘅引流啦，互相更加多嘅 penetration 啦，當然 according 嘅 consumer profile 更加多嘅 cross category 嘅 penetration 咧，就係我哋希望發揮到 omni channel 賦予我哋嘅能力嘅。我覺得呢個都真係冇諗到，原來喺咁多唔同嘅 channel，其實都會係你哋嘅 partners。即係除咗你哋平時我哋會好熟悉嘅，一定係有可能唔同嘅超級市場啊、唔同嘅餐飲嘅場景啊，咁同埋同時間可能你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餐飲場景入邊，其實你嘅 payment partners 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可以俾到一啲資訊你哋嘅多啲同 Visa 一齊合作啦，要係啊，冇問題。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呢個 panel 就係正就係3個代表咗我哋 retail 行業入邊3個好緊要嘅 pillar， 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其實可以 interact 到。咁我諗去到最後一部分啦，都想問多少少大家一個未來嘅願景嘅。咁特別係如果即係我從同啱啱同Simon傾開啦，就係如果你去睇未來去到好多即係特別講緊 FMCG 行業，我哋去諗 product innovation、product development 同埋同 consumer 嘅 interaction 同溝通當中，你會見到喺一個短期或者去到中長期嘅未來，究竟會有啲咩嘅轉變？我諗喺 AI application 上面咧，好 visible 見到就係啲 operation efficiency enhancement 嘅，即係我現在嘅後方嘅 supply chain 啦，包括喺個 production 上面點樣排產啦，點樣去到貨啦，咁呢啲都可以有 AI 嘅 recommendation 出嚟嘅。咁如果睇緊 consumer journey 嚟講咧，我記得上一輪嘅 speaker 有一位 speaker 做得好好咧，做好嘅 content。因為睇翻2個 decade 之前 internet 嘅時候咧，我哋只係 connect 完之後咧，就開始大家去 browse 啦 ，browse 一啲 fact 出嚟。咁今天 AI offer 俾我哋咧，就係 consultation， 已經做緊推薦嘅動作㗎啦。咁其實未來唔知啦，未來可能係去到 execution， 即係 Gen AI 嘅 execution 嘅動作啦。但係喺呢個 consultation 入邊，最尾 AI 幫我哋 collect 嘅一啲建議咧，都 based on 大家日常做嘅 content 嘅。你有冇個 shop 嘅 content，reach 亦都 relevant to consumer 嘅 content， 咁呢個先幫到未來嘅。係特別係而家我哋會見到咁多唔同嘅場景 ，AI 好容易我哋可以 support 到大家做更加容易嘅 personalization。亦都好多時候可能以前去做嘅係今朝都即係聽到有好多唔同嘅 session 講緊，以往可能係講緊要用半年、1年或者更加長嘅時間先至可以做到嘅一啲 creative， 而家講緊係一個好短嘅時間都可以做到。咁即係去到配合唔同嘅場景時候，我哋可以做到更加多。咁Agnes 咧，你嘅睇法對於未來嘅 retail 行業會點樣去轉變？我自己覺得其實 AI 成件事幾 disruptive 咧，咁都唔係好夠膽諗幾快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好似因為有啲嘢都好似好突發性，突然間係好快，即係好似頭先 Simon 所講啦，即係其實好多我見好多行業或者頭先同 Vivian 都傾，都已經係用緊 AI， 係因為佢已經由以前可能 reactive 啲嘅，咁而家去到佢已經係可以好 predictive。咁直情係幫你推薦晒可能產品，甚至好似頭先 Vivian 有分享話即係嗰個 agentic 嘅 commerce， 佢直情係已經幫你喺個網站度買埋添。咁即係我就會覺得哇，即係好，即係呢件事已經越嚟越係你想像唔到咁方便同埋咁即係好幾震撼性嘅。咁因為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即係其實你諗下每一個人，我哋都係有一個聰明嘅好幫手啦嚇，即係 from 可能 personal shopping 去到工作上做好多嘢，譬如話啲文件啊，好似我哋而家都話即係啲嘢掉俾 legal 嗰啲文件咧，而家可能半個鐘或者以前要搞2-3日嘅嘢，其實都已經可以即刻搞掂。咁所以其實成件事都變化得好快，係啦。咁同埋即係譬如我都啱啱有上國內，即係有啲即係考察啦。咁都見到佢哋已經係可以快到係基本上係用 AI 全程去做佢哋所有嘅補貨，即係佢已經係唔需要一個 merchandiser 或者一個 buying 嘅同事係
本身邊一間鋪入邊應該入咩貨，或者逢星期幾逢邊個時段，即係佢哋已經佢哋話全部 AI 做㗎啦，已經佢話係好準成，可以減少佢哋嘅損耗啦，即係有啲產品可能有 shrinkage 㗎嘛，咁同埋佢話係賣得好好，因為佢哋攞翻晒之前嘅數據，佢 learn 得仲快過一個人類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呢件事有時都會覺得哇，都震撼得嚟，都有少少恐怖嘅，係啊，真心咁同埋我諗。即係個趨勢可能就係未必淨係個別一個嘅 AI 嘅工具咯，即係可能由一個即係點化嘅形象嘅優化，可能佢會變咗係一個即係 connect all dots 一個面嘅層面嘅 integration， 即係直情可能成為咗一個中央大腦，可以 process 咗公司好多嘅嘢啊，或者生活上好多嘅嘢，咁所以都留待係咧，都有個好奇心再繼續去。係啦，睇下呢件事嘅發展會係點樣樣。好多謝 Agnes。啱啱頭先你有提到 Agentic AI，特別係喺即 commerce 同埋 payment 上面啦。我知 Visa 嚟緊都有一啲嘅諗法嘅。其實係啊，因為咧而家我哋都已經係睇到，其實喺香港以外嘅地方，喺歐美啊，其實已經發生緊一啲 Agentic AI 嘅 use case 㗎啦。咁講緊咧係零售嘅客戶，即係 consumer，其實已經可以喺啲 platform 度啦，揾個 AI 幫手。你都唔需要咧，好似而家去旅行咁，可能我哋咧睇完晒嗰啲，幫你做晒 item 啊，跟住要飛翻去一啲 OTA 嘅網站去買嘢。但係 Agentic AI 已經唔需要啦。一個地方已經可以做晒，攞晒 information， 幫你 plan 埋 itinerary， 再幫你做埋個 payment。咁我哋見到已經係發生緊。咁當然呢樣嘢其實我哋有兩個重點啦。第一個咧就係個 journey 啦，係唔係真係個客想要買嘅嘢咧 ？Make sure 個 AI 真係follow strictly 個客嘅 instructions 啦。第二個就係 security 啦。喂，嗰個 AI 會唔會係一啲會唔會即係攞錯咗啲嘢？會唔會係啲 scam 嚟㗎咁樣？咁其實我哋 Visa 已經係 we are ready to serve， 因為其實我哋有晒啲 solution 咧，都已經係cater 到晒 both consumer 嘅一啲嘅 instructions 啦，到一啲 security 嘅 measurement。咁如果有興趣知道，可以之後可以再係啦。reach out to 我去傾啦，咁因為我見到時間都差唔多。唔該晒 Vivian。我諗頭先即係三位其實都有提到好多大家嘅一啲睇法。咁如果我簡單總結一下嘅時候，我都會見特別 connect 翻今朝早有提到就係講緊 Agentic AI 嘅 experience。始終去到最後，雖然 Agentic AI 可以 act on behalf of 我哋，咁但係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其實佢都係 on behalf 一個人嘅。咁當中人嗰個 decision 同埋人嗰個 instinct still 係好緊要，即係無論係喺一個 payment 嘅場景底下啦，就算係 Agentic AI 個 service 已經能夠做到啦，始終 on behalf of 你人個 influence 係好緊要嘅。咁而去到即係 deploy 一個新嘅系統俾唔同嘅前線嘅員工，俾公司嘅時候，點樣去令到呢一個系統其實對於前線嘅員工佢哋嘅用嘅時候，真係可以感受到嗰個 benefit 咧？佢哋嘅 input 亦都好緊要，同埋點樣去攞佢哋嗰個 real time feedback 去製造更加多唔同嘅場景。其實呢一個即係當我哋deploy 緊唔同嘅新 services、新 solution 嘅時候，個人嘅 feedback 喺呢個過程入邊更加緊要。頭先三位亦都有提到，無論喺即係當我哋睇 consumer insights，始終人個 intuition 都係會喺入邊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去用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去幫我哋去加速我哋嘅 insights validation？點樣去加速我哋嘅 development 嘅 process？ 咁當中亦都會見到好多時我哋會講話 AI 究竟係咪會令到影響咗好多唔同人嘅嘅工作啊、職業啊咁樣？咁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哋一定要用㗎啦。咁但係我哋用嘅時候，我哋點樣去 ensure 人嗰個角色個 role 喺入邊依然係好緊要咯。好，咁咧今日唔該晒三位嘅分享。我覺得我自己喺呢個過程當中亦都係學習咗好多嘅，希望對於在座大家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得着。唔該晒，多謝晒。